會覺得咧好得意嘅。我記得我做學生嘅時候，好想快啲畢業，想出嚟做嘢。你係咪學生啊？係啊，係啊，我明啊，所以你就我想快啲出嚟做嘢啦，真係好悶啊，讀書想快啲咁樣。有多啲自由啊咁樣。係啦，但係當你出嚟做嘢，你會後悔，又唔係後悔嘅，你就會諗，哎呀，點解唔珍惜讀書嘅時間呢？我可以話俾你哋聽，真係要聽專姐姐講 ，OK？ 專心，好好享受你嘅校園。你要享受你嘅讀書嘅生活，呢個其實有翻返去活在當下呢樣嘢。人係好得意嘅，你3歲你就想10歲，10歲你就想30歲，30歲你又想變翻18歲喎，即係永遠都唔係喺當下嘅。咁讀書呢，我同你講係一個點解要好好享受呢？因為其實咧，你在即係畢咗業之後，你好難可以喺一個咁專心，有一個咁專心嘅一個環境咧，去真係學習，淨係做一樣嘢就係學習。我而家我好中意學習啊，但係要翻工要做好多嘢。其實我而家就係每日放工之後，我要抽少少時間，我會自己喺 YouTube 上面自學。即係我中意心理學，咁我就會抽1個鐘，我就會學，跟住我會 mark 低嘢。即係我大個咗，你可以做嘅嘢係咁樣，而係好難嘅。你想學習係冇咁容易，因為你 multitask 緊好多唔同嘅嘢。可能你做緊媽媽，又係做緊人哋嘅妻子，跟住又要翻工，跟住又要學習。其實你係要做好多嘢。咁學生其實係好正嘅，即係因為你就係喺呢段時間，同埋有限㗎學生嘅嗰個時間，即係你過咗咧就冇咁好嘅一個機會同埋環境，真係可以好專心去學同埋去裝備好自己。所以我嘅 advice 係盡量喺呢段時間去學越多嘢越好，因為呢個會係你之後出嚟社會做嘢嘅好好嘅一個基礎，同埋要好好享受呢個時間啦。係啊，即係大個咗之後，你又少啲少啲時間結識朋友啊。咁你喺學校又有好多同學仔啊，即係打下波啊，玩下，係呢個係啊，好好珍惜。好，多謝 Jenny 姐，多謝 Jenny。咁聽完 Jenny 老師嘅分享啦，咁相信台下嘅同學仔可能有啲問題想問，咁而家就會係 Q&A session，會唔會有邊位同學仔想向 Jenny 老師提問呢？